花一口乾蒸仔，上次有冇食過呢個咧？好似有食過，呢個都係好好嘅。係咯，呢個蒸排骨食得多，蓮子醬蒸，好耐未食過。啲皮蛋唔係自己還自己嘅，粥底都有皮蛋碎嘅。另外啲瘦肉唔係咁容易買得到啊，老細。問下佢有陣番茄清香嘅嘢。番茄清香。你問下咪知咯。而家係朝頭早嘅7:52啊！我哋都好耐冇試過咁早去飲早茶啦，真係。飲早茶其實都幾舒服嘅。咁多個活動之中呢，我哋就比較中意飲茶嘅。呢度係廣州內環路啊，底下係南岸啊。不過好在今日呢就係開車出去嘅，咁啊開車我哋就中意就落去芳村嗰度飲茶，因為芳村呢停車比較方便。呢度啦，飲茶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咁佢嘅停車場就係呢度嘅，年年順喜宴酒家，每個鐘係5蚊雞啊！咁啊，飲茶免費啊，好緊要啊！對廣州人嚟講。早晨嚟到呢度又停雨啊！先頭喺內環幾大雨啊！我所在位置就係芳村，咁我哋農曆新年就係除夕嗰一晚咧，就喺度食過一次晚飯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嚟飲早茶。我哋係第2次嚟呢度飲早茶噶啦。呢度係芳村一個新開嘅茶樓嚟嘅。咁啊，開咗都有半年噶啦，喺嗰度過去都幾闊落啊！樓底又好高噶，咁啊唔使翻過鵝公村，係啊，唔使翻去鵝公村。鵝公村又冇位，同啲阿叔叔喺度爭啊！而且鵝公村啲人啊咁噶嘛，好鬼勁嘅。呢度咧，因為樓底高啊，就算有咧都唔會好影響嘅啫。其實而且呢度冇咁多嘅，呢度唔使搭台啊！呢度基本上唔使搭台，係啊。剛好我哋見到前邊有一單少少嘅交通意外。會唔會係2部電動自行車撞埋一齊，定係單車咧？啊，警察先生都到咗啦，而家已經好似唔係好嚴重，但係警察先生都係要留意。嗱，通常咧，佢哋打咗110之後咧，如果唔係咩極嚴重嘅事情咧，佢就會叫翻啲片區嘅警察過嚟咯。呢啲就唔係民警嚟嘅，呢啲係警察嚟嘅，因為係有唔同嘅。嗱，過到嚟就呢度要處理啦。哦，應該係電雞撞單車啊，就係咁樣撞埋一齊嘅啦。咁啊，同阿警察先生講述翻咩事，要點處理。哦，仲有個電雞啊，咁即係3部車撞埋一齊，咁刺激，所以啊，開車都係唔好快嘅。咁啊，登記咁啊，過醫院咁咯。不過唔怕，呢度好近醫院嘅嘢。點解咧？嗰度就係醫院嚟㗎啦，係應該會唔會係芳村最大醫院咧？呢一棟應該係啦，我覺得嚇。差唔多，唔係第一最大都係好大㗎啦。起碼係有咁大間。係啊，幾高。其實就係以前荔灣路口嗰間啫嘛。係啊，呢個分院咯。如果你話講咩，未必係佢嘅。延信喜宴會專家呢度非常好啊！嚟到呢度仲要唔落雨添。哇！嘢諗唔到都滿座添啊！呢個區域，要去隔離個廳啊嚇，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得翻啲大台啊，好難得夫人咁早起身，但係佢竟然唔記得帶手機。現代人唔帶手機係好少見，好唔尋常嘅。仲喺張床度。喺國內冇帶手機，等於話好冇安全感嘅。佢個靈魂同埋個手機仲喺張床度。啱瞓醒，佢好耐未試過咁早起身。真係。真嘅。仲有你冇帶手機咧，咩都冇㗎，乜都冇㗎啦。係啊。不過我有張羊城通。哦，咁就得啦。唔使驚。即係如果等陣喺西朗市場走失咗嘅話咧，
你就可以自所以己點解我一定要坐車用翻羊城通實體卡嚟？咁啊係有道理。因為我就好怕突然間唔記得帶手機。我哋飲茶嘅佢仲喺度講緊冇帶手機後遺症啊！第一個係出口唔方便啦，俾錢啊通常我俾嘅，佢又唔使俾，但係咧佢就有羊城通，咁啊就算單走失咗咧，自己坐地鐵都翻得屋企。不過最弊一樣嘢，我有現金嘅你要。仲有現金，嗰啲都唔緊要。最弊一樣嘢咧就係唔好玩手機，一路飲茶最緊要就玩手機。但係有啲人咧係真係冇咗手機，乜都冇嘅。係啊，佢係一分錢現金都唔帶嘅。拆利是啦，拆利是係。拆利是啦，我仲有5蚊喺個書包，100幾十啦，係。我起碼有100蚊現金喺度，咁你唔使驚。睇下食啲咩先，我哋呢度係5蚊一位茶，應該係嗱。我哋之前食過呢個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咁但係今日未必食啊嚇。花一口乾蒸仔，上次有冇食過呢個咧？好似有食過，呢個都係好好嘅。係咯。呢個蝦餃就正常㗎啦嚇，又差你話佢差又唔算，但係你話好好嘅也就如此。黑松露雜菌餃啊！就係好食先嚟嘅。係啲嘢好食嘅，仲有小籠包。嗱，呢個特色葱油菜苗餃，睇下想唔想試下？龍騰四海餃，我估佢裏邊係海鮮吧，我估。叉燒包都可以試下。合桃包同埋大菠蘿包，哇！咁啊接落嚟呢邊就糯米雞，糯米雞可以試下。糯米雞或者即要有啲飯頂下肚嘅。咁啊咁多頂肚嘅咧，我最中意糯米雞。仲有紫蘇炸春卷，嗱呢啲咪有特色咯。炸春卷其實好平常，但紫蘇咁就唔同嘅。仲有糯米糍，咁啊呢啲就係同鮮喉一樣嗰啲特色嘅點心啊，都係好有特色喎。啊，蘋果慕斯啦，檸檬慕斯啦，同埋呢個愛之蜜語啦。咁重口味啲嘅，仲有麵豉醬蒸排骨啊！蒸排骨成日見啊，係咪？麵豉醬蒸係少有啊，係啊。咁至於蒸大腸就唔好啦，係。佢係切到咁樣一條一條嘅。榴蓮酥啦，酥皮水牛奶撻，哇！西杏片梳芙梨啊，梳芙梨都有啊，咁即係西餐廳咁喎，好似。梳芙梨啊，整得好食好食。係梳芙梨嗰啲蛋啊，腥嘅。呢個唔係講呢個啊。我唔係講呢度。係。我哋食過一次。冇錯。食㗎？唔記得。我就記得嗰個腥鬼啊嘛。咁啊，仲有腸粉粥，就不一一細數啦。同埋仲有雲吞麵啊，崖口鮮蝦雲吞，哦幾好喎。崖口鮮蝦雲吞啊，係啊，幾好幾好。佢想玩手機嘅時候咧，可以俾我去玩。其實最主要佢係想睇小紅書嘅啫。睇下啲評論啊咁樣。飲茶唔玩手機，硬係撐住。係啦，飲茶唔玩手機。飲茶唔帶報紙。冇錯冇錯。以前我帶報紙，而家帶手機。好單啊！呢度咧，因為佢啲廳夠多啊，咁啊事實上有啲區域係可以咁樣噶，但係好隔涉嘅。咁呢一個區域咧叫做宴會廳。沖茶嗰個姐姐講咗，呢度絕不能夠食煙仔嘅。一有咧，佢就會同個客人講嘅。出邊係食煙好犀利。啊，都幾多下㗎，尤其係卡座嗰個位置咯。咁佢會因為夠大啊，同埋樓底夠高咧，咁啊所以分得比較細。呢一點係幾好嘅。以前咧咁啊，上一輩去飲茶就係要帶份報紙去夾住喺架底啊，或者擺喺褲後邊嘅。咁啊呢種行為已經冇做好耐，我都好耐未見過報紙㗎啦。咁啊而家咧大多數人咧都係睇手機，咁啊睇社交媒體啊，又或者同微信啊各種啊，好勁好勁嘅。睇新聞啊，乜鬼都有。係啊，咁主要都係睇下啲世界大事啊，發生嗰啲新聞啊，咁啊然之後可以討論下同一齊飲茶嘅人，又或者其他茶客討論下，講下嗰個飛機點解飛得咁快啊，嗰部船點解行得咁多啊，咁多路啊，咁解嘅啫嚇。咧仲可以用 AI 提供新聞俾你㗎。咁嗱，呢個係而家最 hit 嘅一個人工智能軟件。咁咧，你同佢對話喺個 QQ 嗰度，咁咧佢咧就會同你實現㗎啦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我問佢可唔可以咁樣做得到啊？咁佢而家咧就喺度砌緊俾我啦，就唔使自己寫程式，好癲㗎。呢就可以做得到咧。
因為佢係可以接入個機器人噶嘛，係得㗎。佢就生成程序，因為譬如話我哋翻到屋企咁樣一打開，咁佢嗰個網關係會感應到你嘅人翻到屋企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會譬如話幫你開冷氣啦，幫你開窗簾啦，諸如此類嘅動作。咁甚至乎咧，佢可能仲會因為你身上一啲設備啊，各種原因感受到你唔高興，嗰個機器人咧就會過嚟干預你嘅心情。咁佢可能心跳啦，或者各種，佢一定係有途徑嘅嚇。即係我梗係唔識啦嚇，但佢一定有途徑嘅。譬如話點解啲手錶戴咗呢？其實根本就係人類俾人監控嘅一種設備嚟嘅啫嘛。咁佢感應到你話個心跳點解而家咁坐立不安？佢肯定有個模式㗎。咁個機器人咧就過嚟干預。你係咪唔開心啊咁咯？咁譬如話，好似剛剛過去農曆新年咧，我哋咪同大家講過個新聞，就係話有人上門餵貓嘅。咁其實咧呢種工作慢慢都被取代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有自動投餵嘅機器啦。呢個第一個嚇。咁第二咧，個貓喺屋企梗係跳嚟跳去嘅啦，有個攝像頭啦，倒垃圾啊！你倒貓屎啊，大佬！佢唔使㗎，嗰個機係自己個貓喺屙完出嚟，佢就會轉咁吸咗，擺喺一個地方㗎。掃地機械人。類似啦，掃地機器人咯，佢會感應到隻貓喺裏邊便㗎。咁佢封實佢咯。吸頭髮㗎嘛。係啊，佢總係有辦法，但係個諗法係已經出咗嚟，剩低嘅其實就係技術同埋最緊要俾用戶用過之後反饋咗俾佢，話會臭喎，長期流傳，咁佢就再改變啦，好似以前掃地機器人都係啦。唔係，因為你屋企，我哋自己屋企就係淨係得嗰啲頭髮啫嘛，笪地塵同頭髮為主啫嘛。所以你唔覺乜嘢啊嘛？你試下咩果皮乜嘢掉落去啊？嗰啲唔得嘅。咁你發毛㗎嘛？嗰啲唔得嘅，嗰啲你要執好。但係個趨勢就一定係咁樣嘅。你好似貓屎咁樣，你唔通又壓縮啊？放10日8日咁樣嚟倒啊，咁啊死得啦！咁我唔知啊，係有做緊咯，做到啦，亦都有啲廠商都已經。幫我啲貓屎沖落嗰個廁所。唔係。咁我不如直接教隻貓去廁所。咁啊最啱啦！好似佢話事齋，直接教隻貓去廁所，隻貓仲識沖洗手，沖嗰個。嗰啲貓係自己去廁所自己。係啊，呢個人工智能係自己喺度運作緊啊！佢喺度啊，根據我嘅要求啊，操作緊喺後台。佢話太好了，新聞摘取腳本已經成功運行啊！佢自己識寫腳本㗎，唔使我寫㗎，係嘛？咁但係佢又發現有啲乜嘢嘢唔得喎，然之後咧就又再配置過咯。呢啲我識屁嘅咩？係咪嗱？好似呢啲咁樣，佢係自己運行㗎。你屋企嗰啲智能家電會有個音箱接入咗個網關嗰度。咁譬如你用呢啲智能設備，佢就會同你做得到，就係你準備出門啦，佢會知道你每天係幾點鐘出門嘅，大概好勁啊！因為佢通過 WiFi 啊嘛，咁啊去推測佢你係咪準備出門啊？佢問係，或者你冇出門之前嘅一啲行為譬如話可能你會熄燈啊，咁諸如此類啦嚇。最尾佢就會推送一啲新聞俾你，你係咪準備出門啊？準備今日天氣點講晒俾你聽咯。同埋邊度會塞車咧？聽講咧，嗰條芳村大道塞車，你最好唔好行芳村大道，行洲頭咀會好啲啊。類似呢一種，冇錯。咁喺我講緊嘅時候，佢已經喺度測試腳本，佢已經寫成咗個腳本，咁就每一個鐘頭咧，佢就推送一個新聞俾我咯。我亦都同佢講咗係要啲咩新聞，好鬼勁。呢個 A.I. 咧好勁嘅，但係好多人咧都話佢勁嗰頭咧，唔可以講晒啲帳號密碼俾佢聽啊。咁試過有人攞佢去炒股票啊，賺咗就好嘅，蝕咗咁點辦啊？好弊啊！甚至乎連控制嘅電腦咧都唔可以登錄自己嘅帳號嘅，如果唔係佢會同你改晒密碼，咪死啊！佢覺得你唔係好安全，同你改個密碼先咁，係佢覺得喎。咁得意啊！咁而家就佢仲喺度寫緊啦，我啊等緊食早餐。咁人類接落嚟淨係負責等啲嘢落個口嘅啫，其他都唔使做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崖口雲吞啊，崖口鮮蝦雲吞，未打折23蚊都可以啊。
有湯嘅。我最初以為佢係撈都㗎，隻嚟啊！啊都好多隻㗎，係啊，有10隻8隻㗎。啊有蝦嘅，已經隱約見到，因為佢個雲吞皮好薄㗎，咁你睇到裏邊啲餡料咯。一啲人食住3隻先， 10隻係嘛？係啊，一人食5隻。哇！喂，好鬼大粒喎個雲吞。佢唔係中山嗰啲咧，好細粒，佢似港式雲吞啊。係。仲有買2送1點心，不過我哋好似叫嗰啲唔係買2送1，佢個特價就係咁樣啊！喺個 list 裏邊咧係會有買2送1嘅點心嘅，呢度係有寫嘅。買2送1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我咪要食3個一樣？唔係，你喺呢度嘅點心裏邊揀2款，咁佢揀3款，淨係收2款嘅錢。咁即係固定嗰幾。真係食呢個就蛋撻、皮蛋瘦肉粥、馬拉糕咁啊！咁我覺得而家咁樣好過啦嚇。佢裏邊嗰啲餡料咧係好似一隻餃子咁嘅，好有趣。呢個港式緊嘅，啲肉緊實嘅，唔係散收收嗰種嘅，有蝦嘅。咁啊，梗係港式雲吞好食啦，香港嗰個。崖口雲吞你食過中山，全部都係皮嚟嘅。入邊有隻蝦，好多餡料，好飽滿。好味啊！老婆喺度講緊呢個雲吞咧，比好多雲吞麵鋪嘅出品都要好。呢個係事實，佢裏邊餡料好足，同埋唔係嗰啲亂七八糟嗰啲肉咧，一咬落去可能你唔知咬到啲乜嗰種咧，唔係嘅，個蝦亦都好彈牙，係有種鮮味喺裏邊嘅。其實就係港式雲吞，港式鮮蝦雲吞。落嚟試下啲粥，好多羹喎。皮蛋瘦肉粥今日係幾靚喎？點解靚咧？我話因為啲皮蛋唔係自己還自己嘅，粥底都有皮蛋碎嘅。另外啲瘦肉就睇過先知，粥底都幾夠結。與此同時，麵豉排骨都到咗啦。麵豉醬蒸排骨啊，蒸排骨食得多啊，麵豉醬蒸好耐未食過。而家先試下個粥先。呢個聽好啊，唔使吸煙，佢係吸鏈。再同大家科普一下，我煮皮蛋瘦肉粥係好有心得嘅。咁啊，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佢呢度都係做得到。煮之前咧，你要將個皮蛋啊分開2份，一份咧就切，咁咧擺落去煮，另外一份咧就係同啲米係未煮熟嘅米啊一齊搓碎佢，咁樣去煲粥，咁樣呢啲粥咧就會有皮蛋味㗎啦。呢個雖然應該唔係咁做嘅，但係咧其實都有碎嘅，咁啊所以啲味係好複合，就唔會話皮蛋就還皮蛋啊，粥還粥。就算冇皮蛋都好啦，粥裏邊咧都係會有皮蛋味，咁佢都係做得到嘅。咁至於肉片方面咧，佢應該係用肉片嘅啫，佢唔係用嗰啲剪啊嗰啲咧就最滑嘅。咁但係好少茶樓會咁做㗎，但係個肉片都唔差。食排骨啊？唔係嗰種熱到脹晒嗰種，唔係。再嗰啲梅頭咧，切咗佢片咁樣，然之後咧攞啲豉油、攞啲生粉去撈咗佢之後咧，攞個盒仔裝住，唔好急凍啊嚇！急凍就嘥晒啲嘢食㗎。你要食粥嘅時候咧，跟住咧差唔多滾啦，先擺落去。咁咧有一種辦法就攞去沖一沖，因為驚啲生粉落到啲粥度啊嘛，你唔好落咁多生粉，咁就好好食㗎啦。落啲咁多鹽，啲咁多糖。梳打粉喎，盡量唔好梳打粉，其實就係肯定有少少，肯定有少少啦。如果唔係好鹹啊，少梳打。除非你落嗰嚿豬肉好靚。我而家就講緊屋企煮好靚嗰種。如果唔係你稍為鹹啲嘅豬肉。用梅頭
都會係多少都會係，但係一嚿係個粥仲好似落咗一啲小麥啊，好細粒嗰種啊，但唔肯定啊，因為太細粒，食起身就感覺到嘅，呢個都唔錯，夠大碗，好正。有冇排骨飯？係，再接落嚟我試下冇飯嘅排骨飯啦。我要排骨飯咁多澱粉食唔晒啊！試下麵豉蒸排骨，老一婆就話非常之好啊嚇！佢話啲排骨好靚，係市場嗰啲排骨係嘛？你喺呢度咧點3個點心已經夠。啊，佢係俾人哋啲大啲，有少甜味喎，冇我想象中咁鹹啊！我想象中佢落咗麵豉醬係會好鹹㗎，但係冇。小屋企整嘅，保留到肉味。冇錯，保留到肉味。就唔係沖到白曬嗰種。係啊，有啲沖到好白唔得嘅。到第3碗粥，我對呢個粥好滿意。佢裏邊咧食到咧會若隱有啲嗰個皮蛋味啊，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啲食材真係好靚，啲肉咧唔係嗰種雪到淡茂茂嗰種感覺，有纖維。即使佢係肉片都係咁話咁咧。廣府粥啊，夠結㗎嘛，稀溜溜嗰啲唔係廣府粥嚟。要煲到結晒圓晒，睇唔到米粒嘅。係啊，我哋廣州人食粥就最緊要一個字就麵，啲米粒要煮開咗嘅。以前咧食粥就為咗飽肚，後來咧慢慢咧廣州多好嘢食啊嘛，食粥咧就係為咗清腸胃。終於呢個人工智能咧，終於溫完啦。我就叫佢每1個鐘頭提供一個剛剛過去1小時嘅新聞，有4個板塊啦：國內新聞、國際新聞、體育新聞、財經新聞。等陣9點鐘就會嚟㗎啦，唔知係咩樣啊嚇。同埋咧，我叫咗佢俾啲咩內容咧包括國際新聞啦，會有邊啲啦香港嘅會有呢啲啦，咁但係咧內地嘅就唔要呢啲啦全部佢都做得到嘅。等陣睇下係咩樣啊嚇，依家唔知。但係咧，我要做嘅咧，淨係同佢講我要點樣，咁佢就會運行同埋諗可唔可以做得到嘅。做得到佢就會做，做唔到咁佢就唔做咯。同埋會俾方案我，完全唔需要識得寫嗰啲程式啊嗰啲嘅。仲有10分鐘睇答案。我哋食飽飽，最終埋單70蚊有找。咁點心85折啦，都幾好喎。佢啲出品係幾好嘅嚇。喺芳村嚟講，坐得都算係幾舒服。村而家因為改造啊，少咗好多坐得舒服嘅茶樓，係有市場嘅。好似呢度咁樣，原先我哋去嗰個偏廳咧，即係宴會廳咧，冇乜人啦，都係3幾堂客。到而家坐滿咁滯啦。我哋第一次嚟啊，其實都冇咩人嚟呢度飲茶。係。我哋點解知道咧？係開錯車。開車行錯車道。跟住行錯車道，咁我只能夠掉頭。掉頭一見到呢度有一間，嗱馬上入嚟，將錯就錯嘅。冇錯，終於出太陽咯喎！落咗幾日雨，今朝都仲係落雨嘅，而家出太陽啦。啲天氣變好㗎啦，已經有啲附近住嘅居民帶隻狗狗過嚟行下，帶啲小朋友過嚟跑下咁咯，都好舒服㗎。我哋行下之後就過去西朗市場買餸啊，曬太陽嘅，最主要都係出幾日雨，有少少發霉嘅個人。聰明嘅觀眾應該嚟到呢度就知道我哋準備有講樓價啦。咁我哋而家面前呢個樓盤咧就叫做萬科金域禧府，上次都講過㗎，呢個係好貴嘅。譬如話呢個搶手戶型係700萬啦，圍到52,000蚊一平嘅。有啲平啲嘅500萬都係要去到
要花費到500萬嘅，咁佢係93平方米咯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啲係好靚嘅，好大戶型嘅，隨隨便便都100平方嘅。4萬5萬啊，5萬蚊啊，係嘛？就係呢度啊！啊就係啦，就係呢度啦，係5萬蚊一方。佢旁邊有醫院啊咁樣。哇！入到去就咁靚嘅咯，哇！個露台睇晒，咩都睇得到啦。密度好高啊！應該係好低先啱啊嚇，密度。咁啊，附近價格都有平啲嘅。呢度恒利翠竹園3萬3，呢啲300萬係有交易喎，3萬幾蚊一平咯。呢啲係舊嘅。呢啲係二手嘅。二手係就係呢度啊？係啊，呢度附近咯。新樓就5萬係嘛？係，二手就3萬8，而家睇緊呢個3萬8。又住過人㗎啦啲。住過。2房2廳。80幾。都幾光猛啊！係搬得動。唔知喎。好入㗎啦嘛。呢啲好入㗎，可能係。隔離都仲有嘅，有啲去到27000啦，28000啦，呢啲啊抵玩好多㗎啦。不過就肯定係住過人㗎啦。嗱喺180萬都有得，二手嘅都係得56平方咯。係啊，反正睇個荷包啦。係啊，8-7萬就抵玩㗎啦都。即係睇荷包嘅呢啲。2000年嘅樓，好近地鐵站，極近，極近。有地鐵好緊要㗎。梗係啦。哇！個露台係見到陽光嘅，雖然佢呢個住戶掛3掛6，咁啊真實戶型啊呢啲叫做。之前睇嗰個咧，有觀眾就話：嗰個啲戶型啊好假㗎，咁啊我唔知啊嚇。但係試下換下第個 app 睇下呢個叫貝殼啊，可以咁樣睇晒。即係最好就睇到呢啲啊！人哋啊邊度放櫃，邊度放冰箱。係啊，放咗個櫃係乜嘢樣嘅？個冷氣咧擺咗喺上邊有幾近張床。係啦，即係你屋企大概有邊啲雜物堆砌出嚟就係咁啊。夠真實啊嘛！夠真實啊嘛！咁我廚房你又可以咁你又睇到啦，入埋去咁啊睇下個煲擺咗個位啊。係啊，嗱，冰箱放呢度，廁所。廚房啊入廁所，哇！最憎廚房喺廁所。哇！呢個失色啲喎嚇。係啊。呢個失色啲喎。不過呢個舊樓嚟嘅，呢個唔係新嗰啲樓盤。咪一路行出廳咁咯，行埋出去廳咁睇到外邊都幾通透嘅。即係佢呢邊咧，其實唔密嘅芳村嗰啲樓。芳村啲樓唔會好密。係啊，即係高嘅啫嘛，一味就係高，但係佢唔密啦嘛，唔係話哇一棟接一棟嗰種，就係講房嗰個密啲。房就係咁啦嚇。但係其實都唔算話好密嘅。擺個櫃就係咁啦，都幾好嘅。睇到天際線啊嘛。換言之，平嘅咧就去到150到180左右啦。平嘅就係嗰種咧先頭睇嗰個咯。90年代嗰啲樓梯樓嗰啲。哦，嗰啲太舊就唔適合你再買新嘅，唔買嗰啲嘅。嗰啲唔討論嘅，嗰啲再平啲都有添。咁啊，嗰啲係為咗個學位嘅啫。但係芳村呢邊學位又唔係 fit 到咁交關啦。學位啊，越秀啦。係越秀啦。越秀就荔灣啦。有得咁上下都好屎貴。又好殘好舊咧，又想住好啲，又好難啦。停車又冇啦。停車又冇啦。嗰日啊，同阿姑姐吹水，阿姑姐都係住老城區啊嘛，佢都話：停車好貴嘅，仲要好難揾位嘅。係啊，呢啲停車就譬如你中意點都得㗎嚇。我哋成日過嚟啦。係啊。小朋友咁樣啊，踢下波咁幾好啊！中國足球有希望啊！度啊確實唔係太高嘅，因為高層居多咯。係咩嘢？佢就係高啫嘛，芳村嗰啲樓就係。個茶樓真係幾好，個價錢唔算話好貴，個份量好大嘅。哇！好大份。你叫3碟點心基本上夠。兩個人3款已經好飽啦。係啊，佢係大份量嗰隻嚟嘅。以前嗰啲波友咧就係嚟呢度踢波㗎啦，呢個叫閃電紅啊足球公園，呢
呢個價錢，通常佢哋應該係踢5人場嘅，我估啊嚇。會員價即係充值咗就會員價咯，500蚊2個鐘。嗰時你哋咪喺度打波咩？唔係呢個場，而家佢哋就係呢個場。最早期咧就喺嗰個叫咩嘢啊？隧道口嗰度嘅。係。跟住後期就走咗廣州塔嗰度。打波就係咁以前，不過而家我冇踢啦嚇。嗰啲養生嗰啲就得，即係企喺度踢嗰啲咧就得，跑嗰啲啊唔好預我啦嚇。我哋都食飽飽行咗七七八八，而家就去西朗市場買餸，喺度揸車過去10分8分鐘就到㗎啦。順便過去嗰邊充個電嚇，都好耐冇去過西朗市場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又嚟到西朗市場啦。睇下今日要買啲咩？今日要買啲咩水果？係咯。牛肉丸可以啊，都買啦。雲吞嗰啲餃子嗰啲。好多肉丸喎。哦，牛肉丸唔買，唔買。好多肉丸啊，仲睇到咁多啫。哦，咁啊唔好啦，屋企有就。你攞咗幾包？哦，係啊，有同事汕頭嘅同事俾嗰啲肉丸都未食晒。仲有咩啊？唔係話依度先好食。係，呢度啲肉丸好食。嚟買菜先啦，屋企都冇乜菜㗎啦。過完農曆新年之後，究竟菜價如何呢？今日又帶大家睇下啦，平咗好多喎！節瓜1蚊半，菜花1蚊半，啲蘆筍1蚊，呢個係雲南小瓜，應該係都係1蚊嘅。青椒2蚊，呢個係黃芽白1.8，有啲係4蚊1包。生菜啊，呢啲唔係生菜嚟嘅。油麥菜啊2蚊半，呢邊係生菜，生菜都仲幾貴啊2蚊半。生菜同油麥菜差唔多價錢嘅，都係差唔多咁上下樣嘅啫，都係2蚊半。三寶買嘅洋葱10幾蚊係嘛？洋葱唔貴，3寶。嗰啲生菜貴。係生菜貴。其他菜貴3寶，話冇乜得揀。佢話佢有機嘅。仲有南瓜3蚊，冬瓜都有啦2蚊。山東蘿蔔1蚊嘅，呢啲洋葱平啊1蚊6。買啲竹蔗清熱啊，農曆新年食得嗰啲煎煎炸炸嗰啲嘢多係嘛？我哋係買淨係買竹蔗定係買咩？即係全部都買。馬蹄咧？你想唔想要啊？冇所謂啊，你話事啊，唔馬蹄咪唔馬蹄啦。煲蔗水定煲蔗水得啦，我覺得。係啊，淨係煲蔗水都夠。自己批就5蚊1斤，唔自己批幾錢？批好幾錢啊？自己批咗㗎啦。自己批啊！自己批你唔得嘅啦。得唔得㗎？老婆話加啲木棉花落去。不過其實木棉花落去得唔得㗎？煲濕嗰啲好唔好㗎？係啊，因為上年嗰啲。哦。今年又有。問咗老細，老細話可以。咁啊又學識一樣嘢啦，去濕嚇。清熱去濕，因為廣州人都係濕毒嘅啫。頭咧充電跳窗喎，跳窗又換咗幾個位都唔得。再問佢，佢都話好多話。係工作人員就話，首先咧工作人員話唔關我事啊，我唔係老闆，佢係老闆嘅朋友，以前個老闆嘅朋友做嘅，好多跳窗好多壞嘅唔掂呢個。因為佢充電2個鐘免費啊嘛。係啊。免費啊？唔知啊，免應該唔免㗎，都係5蚊啫，係嘛？係啊，買菜快啲，買多啲咁就抵得翻㗎啦嚇。買2隻菜嘅。係啊，買2隻菜就抵翻嗰5蚊㗎啦都。咁我哋先頭買咗啲紅蘿蔔啊、竹蔗、馬蹄都係9蚊2咋。係啊。嗰度已經抵得翻嘅。嗰度已經抵咗。因為你而家上網買好貴。係啊，仲要冇咁靚咧。係啊。我哋又朝頭早嚟西朗市場啊，都多人喎嚇。人哋話一市淡三虛，不過咧農曆新年已過㗎啦，大家都係要翻正常嘅生活。嗰個帶啲小朋友嚟買菜就買菜咯。先頭我哋就喺呢度買竹蔗馬蹄嘅，翻去煲嘅清下熱嘅。辣椒都有咁多款嘅，呢啲靚啲喎個番茄啊！你睇個定就知啊。一睇個定就知道係新鮮定唔新鮮。就買得到，唔係吹水啊！唔係咁容易買得到啊，老細。你問下佢有陣番茄清香味啊！番茄清香味。你問下咪知咯。邊度㗎？嗰啲安徽番茄。安徽哦。嗱
嘛？所以呢個叫串果啊，一串串嘅串都係2蚊8一斤，唔同蚊半嗰啲嘅。翻去唔使放冰箱，靚女啊！我唔使放冰箱。點解嘅？我話老細咧就教我哋個番茄咧就唔好擺雪櫃，咁咧因為擺過之後咧佢就唔會繼續熟噶，佢哋稱之為冇沙，嗰啲番茄味咧就冇咁濃嘅。佢講呢一個啊嚇，老細話2蚊8一斤，如果你咁樣嘅話，你不如就買隔離1蚊半嗰啲好過啦。咁講，佢嗰條框係連埋一齊嘅。菜心話係啲菜心貴喎。嗱呢啲冇咁靚啊，4蚊開咗花嘅，有啲啊5蚊，5蚊啊矮腳白點，哇貴啊白菜心，全部都係最平呢個4蚊，係咪冇咁靚咧？殘好多冇咁齊，乾啲嘅，時似啊5蚊4蚊，再嚟仲有菠蘿添㗎啦已經，3蚊一斤唔批皮，你識批皮咩？批皮就3蚊半。我覺得可以買嘅，不過我好怕唔夠甜，都係算啦。哦，你想甜咪再。唔好啦，都係。主力啊，想買啲水果清甜啲嘅蔬菜啊咁咯。生菜貴啊，菜心都貴啊。寧夏菜心6蚊啊，賣到呢矮腳乾水啊。瓜都有啦，2蚊半。瓜係咪？可以啊。佢有個袋包住苦瓜，你個女唔肯食嘅喎。冇人食啊！我同你食嘅啫喎。買唔買咯？就你唔食嘅唔買咯。唔食。老細就話西朗市場全國各地嘅菜都供應嚟呢度啊。幾時都會有。幾錢啊，老細？未清。阿老細唔記得咗。2個2，阿老細掛住同我哋傾偈，啲苦瓜係海南嚟嘅，2蚊2，2蚊2，唔係全世界全國各地啦嚇。啲少辣嘅椒，呢啲翻去炒餸食嘅啫。啲辣椒翻去點做咧？佢啲辣椒唔係好辣，嗰啲大嘅辣椒嚟嘅，呢啲唔叫辣椒，呢啲叫椒，少辣嘅啫，去咗啲銀咁，然之後。炒肉啊，各種嗰啲都得嘅，就算唔落肉都得嘅，落少少豉油啊咁樣炒靚佢都好好食嘅嚇。已經有翹菜添嘅咯喎，翹菜炒燒肉3蚊半，上海青2蚊半呢度嘅平喎，油麥菜3蚊，哇呢個生菜平啊2蚊1斤，即係外邊啊4蚊幾嘅好似。朝早咧，因為落雨嘅，嚟到而家冇雨啊，所以啊，好多人嚟買菜啊，叔叔阿姨啊，咁啊揸緊時間嚟買啲菜咯。因為今日星期4啦，過幾日又話放假休息嘅啦。種絲瓜叫本地絲瓜，係睇上去個殼係硬啲嘅個皮，就2蚊8。呢啲食好啊，生食係嘛？買咗1嚿5蚊半，哦買薯仔，細粒薯仔。我都買咗啲細。自己批咗咁樣先至去煮咯喎。細嗰啲薯仔我都。1蚊8一斤。有啲好巨嘅有啲人。我都唔係好中意食巨嘅。巨啲唔知點解會咁巨多就。有品種問題啫。係應該係品種問題。係。同埋佢分揀嘅過程中，將巨嗰啲同埋唔巨嘅分開咗啫。可能係。啊！呢啲本地嘅都可以嘅。1蚊半。咩啲嗱呢度仲清。隔離嗰度寫粉果喎，3蚊。沙咯，起沙咯。有呢種細細粒嘅1蚊3。唔係，因為啱先我睇到出邊嗰啲本地番茄黃啊，佢嚟呢度唔得咯。呢啲係細粒啲，但係呢啲有茄味啲嘅喎。韭菜花呢啲點炒好啊？好鬼香啊！攞嚟炒燒肉咯。炒燒肉又係。你想唔想要啊？唔要，我唔係好食燒肉嘅，因為醋鹽唔係燒肉唔好食。因為韭菜好食。韭菜花8蚊半，韭菜5蚊半啫。2個半㗎啦。
啊，韭菜呢度係呢個韭黃。韭黃啊5個半一斤。嗯。至於呢邊仲有水果青瓜3蚊一斤，好似隻青椒咁細條嘅啫。買水果模式啊，番石榴、南沙番石榴3蚊一斤。佢生得係要咁樣岩岩慘慘嘅。呢啲就算好啊，買嘅時候要小心佢裏邊有冇有啲蟲咯，因為有啲冇乜農藥嘅咧係會有蟲嘅。而家未有住。唔係啊，而家你冇嗰啲果就嗰嘢啦。哦。即係老婆話冇嗰啲蟲啊飛入去咯。啊，一有花就包得嘛。哦，有花就要包住佢，好似後邊咁樣。係啊，你包住佢又冇嗰啲果形嘅。好啊。以前有嘅。哇，仲有大節瓜添，1蚊咋，本地節瓜我唔係好信係本地，因為佢個面冇咁多毛嘅，但係1蚊咯，好平啊！懶人水果，老婆話呢個係柑啊，3蚊，呢個係柑嚟嘅，唔係桔嚟嘅，唔係橙嚟嘅，搣就食得㗎啦。新年過後嗰啲海鮮價格平㗎咯喎嚇，我見到20幾蚊一斤咯，話好似豬肉咁嘅價，呢啲貝啊6蚊一斤咯，嗰啲連殼嘅，噴水喎，白貝8蚊一斤㗎，呢啲細嘅螺，又或者帶子好難蒸嘅。但係佢唔算好大粒咯，但係15蚊係7隻嘅呢個有，仲有泥蟲呢個應該係識喐㗎，生㗎啲蟲啊，後邊仲有雞子添。萊士蝦28蚊啊，可以喎。冇高啊，而家呢啲遲啲先有高嘅。未有高嘅係嘛？未有高嘅，但係28咯。可以啊，有啲係25。爆高冇呢啲價。爆高冇呢啲價，老闆娘話。但係都幾大隻啦，有啲係17添。係啊，過完年就平啦。而家醒起早幾日仲有蝦都未食完，所以都係唔好買住。不過咧尤其係市場嘅物價受幾種影響。第一個就係季節啦，運輸啦，即係如果有打颱風啊或者落雪啊嗰啲咁，梗係會差啲嘅啦嚇。基本上咧都係好平嘅啫。咁啊，農曆新年之後咧就會平一鋪嘅，細大紙冇豉油嗰啲咁好高，但係15蚊9隻啊，再平啲嘅。個季節係食帶子啊，檔檔都係賣帶子。菠蘿好貴喎，點解嘅咧？25蚊一個啊，菠蘿嚟嘅喎。海南金鑽牛奶鳳梨嗰度寫下，冇渣又甜冇酸。香蕉味嘅時候5蚊一斤就買到，大蕉3蚊啊，最平嗰陣啊1.2都買過啊，都幾多人市場。因為農曆新年所以人少啊，大家都過完年。喺度揾緊羊肚，我話咁快就有羊肚賣㗎啦咩？佢就喺度揾下先啦。不過連龍眼都有啦，呢個應該係海南龍眼嚟嘅。海南幾時都有龍眼㗎啦嘛，應該係啦。而家當造啊牛奶棗啊嚇，福建嘅哇好鬼大粒啊，好似個蘋果咁大粒啊，7蚊一斤，隔離嗰個9蚊一斤。乜鬼嘢？桔嚟㗎，脆蜜桔啊，20蚊一斤，超級甜啊！老細寫住。揾到有羊肚啊！呢啲係本地羊肚，5蚊3斤。呢個好啊，非常好。同樣都係會有個袋，因為呢啲水果啊甜啊，咁佢流出嚟嗰啲汁液咧係會引到蟲啊，咁啊所以要包住佢，就係咁解啦。我好中意食。羊肚好啊，食飽飯吃一個。唔係啊，夠水分。又夠水分，冇錯。
揀紅色啊？紅色咪甜咯。紅色係甜咪，其實冇乜所謂啊，甜甜都但係佢咧就唔襟放嘅。5蚊2斤呢個係。是沒有問題的，當然你要說放很久，就肯定不嗯行，明着跟你說哈。好多水果我哋，而家先至決定買啲肉咯，都啱噶啦。農曆新年之後，唔好食咁多肉啊，炒飯食個羊苦城瓜炒牛肉18啊，呢啲肯定要現炒㗎啦。係啊，18蚊咋。係啊，你咖喱又冇辦法啦。嗯，咖喱雞22咋，好多嘢食喎呢度嚇，仲有荷葉飯添，大家又坐晒喺度食啦，16蚊都有啊，蒸飯抵食喎。係啊，好多人啊，呢度咪賣餃子嗰間咁咪賣餃子嗰個咯，嗱嗰度賣緊餃子咯，越開越多元化啦。呢度係賣點心啊，茶樓點心，佢話紅記，即係咪嗰個紅記啊？我唔知啊。最緊要嘅啲嘢好食嘅啫。有咩賣咧？馬蹄糕、蘿蔔糕、馬蹄糕都係一層一層嘅。後邊仲有鳳爪，你個女中意食鳳爪喎，又或者可以買翻自己鳳爪排骨飯啦。個紅記啊，佢話自己係咪啊？唔知啊，下次再買，下次再買。係啊，中市嗰個，如果係嘅話，唔係都唔出奇咁攞嗰個檔口賣埋呢啲唔係好難嘅啫。我哋成日喺中市。係成日中市嘅，而家少咗，因為中市好窄啊，係啊，呢度闊落好多。同埋咧，以前咧呢邊係好塞車嘅，所以就少嚟。而家咧條路就冇咁難行，所以以前喺中市買多咁解。中市咧，因為佢後邊嗰度咧又唔俾人擺喎。係啦，又要兜過去，兜好遠嘅。少咗好多賣水果嗰啲喎。嗯，咁賣嘅人少啊，買嘅人自然少噶啦，係嘛？賣嘢都好多嘅。都多，係因為嗰度咧就更近地鐵站，一出嚟就係啦。呢度咧雖然係有地鐵站，但係都有少少路程，係啊，嗰度就有活雞賣添。咁我哋而家上翻車，咁啊大家想唔想知我哋今日使咗幾多錢啊？大家記唔記得先頭飲茶咧係用咗60蚊，70蚊唔夠。咁我哋唔係69， 59。係有記錄噶嘛，69蚊8毫2。咁今日咧總共使咗176蚊咯，所有都係喺支付寶俾錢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日嘅戰利品啦。咁啊最貴係呢個，呢一袋係牛肉，牛肉50蚊，咗50蚊，50蚊出頭。係啦，係佢係唔係牛肉嚟嘅，唔係炒嘅，我攞嚟煲湯嘅啫。嗯，煲湯同埋煲番茄啊、番茄牛腩啊咁嘅啫。咁啊30蚊一斤。呢個咧就豬骨，豬骨咧使咗10蚊出頭。11蚊。呢兩袋加埋咧就60蚊㗎啦。咁啊其他所有加埋咧就係40蚊。係啦，有呢啲啦。咁我唔逐個數邊樣幾錢咧，我都唔記得啦。我記得。呢個1蚊。2個幾1蚊。呢個9個3。2個幾。係啦，最多呢個啦，呢個10蚊，買翻買咗好多，一大袋，好多嘅，我哋好中意食嘅。10蚊4毫9，呢個係。跟住就雞屎果，跟住仲有一個呢啲西生菜攞嚟生食嘅，攞嚟早餐夾塊麵包咁樣，夠健康。係啦，咁啊仲有番茄，番茄係1蚊一斤嗰啲冇揀啊嗱，8蚊7呢度係。買呢啲係靚嗰啲嚟嘅。哇！成抽嚟嘅，哇幾鬼大粒。全場就得一檔係呢啲咁新鮮，跟住咧就其實1蚊嗰啲都 OK 啊。即係我後尾行下有啲個半都幾靚下嘅。咁如果你買本地嗰啲仲平，呢個2個8。如果買本地嘅1蚊一斤，就係咁啦。咁啊真係呢一堆啦。你是但買一樣，你都抵翻個停車費㗎啦。淨係呢一樣都已經抵翻啦！你喺外邊買，仲有冇咁靚㗎？呢個竹蔗馬蹄，嗱你記唔記得？我哋樓下1蚊一個馬蹄啊！1蚊一粒，1蚊一粒馬蹄啊！我哋嗰度，10幾蚊一斤馬蹄。呢度起碼斷估都有20粒啦，係嘛？真係。所以嗱，你話就係是但買一樣，你都抵翻嗰5蚊停車費啊！哪怕你唔充電都好。我哋上次去三寶使幾錢啊？即係雖然有啲貨唔可以咁樣比㗎嚇，嗰度靚好多嘅，同埋又買咗箱牛奶俾啲細路。係啦。但係咧，總之嗰日使咗700蚊啦。你唔好理又牛奶又榴蓮啦嚇。係啊，嗰度就使咗700蚊，但係嗰度咧就係啲食
零食咁咯。即係如果你山姆咧，你就一個季度一次，買下啲俾啲細路開心下就得。好似咁樣個星期去700咧就唔掂嘅。如果你喺山姆買菜都幾貴嘅，嗰啲菜我哋上次買咗扎4棵生菜啊，用咗11蚊。11蚊4棵生菜。係啊，你呢度過百一斤生菜。嗰個你要1蚊半咯，收咗我。咪嗱，你如果4棵咪喂，仲要冇咁靚啊！係啊山姆我翻去啊，就要搣啦。佢有啲巢，我已經揀咗靚嗰扎㗎啦。佢少啊，咁冇辦法嘅，但係佢啊有機咯。係有機。有機菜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喺你哋嗰度咧，要買我面前呢堆嘢，唔好講飲茶先啦，大概要使幾多錢咧？我哋就使100蚊咯。蔬菜啊，各種嘅，因為肉點解冇買咧？屋企仲有山姆嗰啲牛肉未食晒，嗰啲牛肉都使咗300蚊啦。買咗成呢度都2斤肉㗎啦。16蚊1斤蝦。係你如果買海鮮，帶子啊2蚊1隻。帶子係15蚊9隻。15蚊9隻。2蚊1隻都唔使啊。抵買。咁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，由一個開心的早上開始塞車啦喎，同埋呢度充電位咧充唔到，完全都好頭痕。好彩嚇，唔使靠佢嘅，唔係冇晒電。下集見，拜拜。嗱，廣州咧木棉花季節就係咁噶，你停喺木棉花底下咧，就成部車都係木棉花，好笑噶。請起步直行。唉，佢唔掃下啲木棉花先行。哇！呢度有一個酒樓開業啊！